呢度係比較上游啦，已經。我哋唉，真係見唔到。過咗啦。佢要美化呢個環境咧，你要拆嘅好多嘢。以前好容易嘅，就係路邊。咪同你講話過咗咯。呢度消防嚟㗎呢個。你哋天朝咧中意食雞粥啊，定還是豬雜粥啊、腸飯嗰啲？過咗今日先好喎。唔係，即係我要安排㗎。雞粥咧就要民宿嗰老細幫我煲㗎。哦。咁如果食豬雜粥同埋腸飯咧，就七嚟食㗎。雞粥就民宿嗰個老細同我煲㗎。你覺得邊個好食啲啊？我梗係中意食雞粥。我食雞粥，下水制到咯喎。哇，靚啊！呢個景，呢個景。嗰個咩仔嗰度咧？嚇？風仔。風仔，咪而家嗰度冇，咪直接去風仔度。依家咪就係話點樣去咯？又係呢條路。冇啦，過咗路，呢度都一早過咗啦，嗰間餐廳喺下游嘅，我哋去到上游啊！我頭先咪同你講話過咗咯。冇㗎啦，依家啲唔係而家去嗰間個風仔嗰度都好食嘅，啲嘢都 OK 嘅，不過簡陋啲都坐得。即係唔夠佢唔夠佢多嘢食咯，唔夠嗰間。都唔差。啊！個天好靚。你白水就喺金咩嘅咧？增城。喂，風仔，好啊好啊，我而家過緊去你度，你發個定位俾我咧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啲記錄未取消。啊！呢度都好靚喎，呢啲係咪度假區？你發俾我啊！發俾我。我而家開咗。發俾我咪得，你發俾我啦，我。14分鐘。